系咁啊！喺今次未上天海入边咧，我系饰演一个叫做盖少天啦，一个厨星啦。咁其实佢本身个志愿咧系可以成为天下第一名厨。咁当我遇到啊洪永成 Tony 佢入边一个叫做丁一山一个金舌头之后咧，咁又我觉得佢呢个技能咧不得了。咁所以我希望可以同佢一齐合作去打天下，一齐去研究好多菜式啊。咁啊期间又识到啊。第五元一個朱晨麗飾演的第五元啦，咁佢呢個女仔對於蓋少天嚟講係一個非常之重要的一個角色，就係無論蓋少天佢喺低潮或者高潮嘅時候，佢都會一路陪住佢啦，一路支持佢啦。咁但係喺呢個師徒關係入邊，究竟可唔可以萌生到愛意？呢個當然期間會經過好多波折，好多波折之後，大家要。記得留意佢個劇情發展啦。咁其實除咗第五元之外，仲有個女仔對蓋少天都好重要，就係、是、紅顏師飾演嘅明月。明月姑娘佢本身係一個千金小姐啦，咁佢本身亦都係啊蓋少天嘅 die hard fans 啊。佢哋直情係喺街尾見到蓋少天嘅時候咧，街頭就已經開始衝過嚟咁樣，非常之瘋狂。咁所以亦都要好多謝啊劇中入邊一班好瘋狂嘅飾演瘋狂粉絲嘅演員們啦，因為佢哋嘅演出令到我更加受歡迎。